嗱，上集啱啱講完鄰居之間嘅大門嘅大小之間互動上嘅問題啦。今集咧想同大家講關於另外門嘅一個大門嘅問題，就係話究竟向外開嘅門同向內開嘅大門究竟有咩分別？嗱，一直以嚟咧，我都認為中國咧人咧係一啲好迷信嘅民族嚟噶啦，咁所以咧乜嘢咧，其實去到今日都有好多唔同嘅一種講法咧。無論佢係有根據又好啦，冇根據都好啦，或者習俗上嘅傳統上都好啦，好多年紀嘅大啊，或者年紀唔大嘅人都好啦，佢都會因循住某一種嘅説法咧，佢哋遵守緊呢樣嘢嘅。咁所以我等於上一集就話大門小門嘅，佢哋都介意，佢哋好因循咗呢樣嘢嘅講法。但係有一樣嘢，我覺得非常重要嘅咧，佢哋永遠都會忽略嘅，就係大門向內或者向外開呢個問題啦。好奇怪，因為點解喺幾年前啦，我曾經遇到一個國內嘅客人啦，咁啊同佢即係揀一個單位啊去用啦，咁跟住咧佢屋企有老人家㗎嚇，咁跟住咧就因為點解佢屋企都好大㗎，我都有百幾個方咁啊住2-3個人嘅啫，咁但係咧佢哋咧就堅持一定要將佢一個大門咧就向外開。向外開，因為點解？因為如果隻門向外開嘅話咧，咁佢屋企就唔會佔用咗佢屋企裏邊嘅位置嚇，唔會佔用屋企大門位置。你向內開，佢裏邊嘅位置會佔用咗啊嘛。佢覺得唔抵啊，佢要向外開個門佔住出邊嘅位置，佢先叫着數。但係我就同佢講，咁點解個門向嘅就係因為呢一個原因。佢就問我嘅意見，我就話。大門從來都唔會向外開嘅喎，佢話唔會啩？真係㗎？我係啊，因為呢個嘅門喺我哋風水上裏面嚟講咧，係最重要嘅一環嚟嘅，因為我哋門啦、主人房啦、或者主客廳啦、灶啦、廁所啦呢啲位置咧，喺我哋安置嘅裏邊嚟講咧，所有嘢要計數裏邊，門係第一樣嘢最重要嘅，因為門係我哋屋納氣第一個納氣嘅地方。咁咩個納氣？即係話氣一定要納，即係要收納咁解嘅。如果門係向外開嘅話，即係我一開門嘅時候，我就打開隻門，嗰啲氣就喺屋裏邊扯出嚟㗎。咁啊，即係走氣漏氣咯。咁但係門向入開嘅話咧，咁門佢嘅氣就會向入開。咁所以啲人就成日講就話，原來門嘅對角位嘅地方係一個財位。嗱，有一個風水上嘅説法就係開門斜角嗰個位置就係財位。其實佢唔可以話叫財位嘅，其實我哋叫做最聚氣嘅地方。咁所以有啲門派佢就話啦，你喺最對角最盡嘅位置能夠聚氣嘅話咧，佢就能夠聚財。嗱，呢個真係有一種所謂嘅説法，而我都亦都係認同。咁所以你冇理由我開門最盡嘅地方，佢係一個疏氣嘅地方、漏氣嘅地方或者廁所啊，咁就會唔係咁好。認同咗呢樣嘢係傳統上嚟一種嗰啲比較重要嘅嘢，但係點解去到今日啲人為咗慳嗰少少尺寸嘅位置而破壞咗整間屋嘅風水呢？嗱，首先要明白就係話，有啲人就話：喂，師傅啊，咁我開啫，咁我閂嘅時間，佢啲氣都向外擠。嗱，大家如果有做過實驗嘅話咧，如果你向外開嘅話咧，你即係留意一下屋企如果有抽氣扇啊或者窗罅嘅時候咧，你發覺啲窗門啊窗簾都會即刻喐一喐㗎，佢個氣壓會擠一擠，漏一漏氣，係突然間咧屋嘅嘢會向外擠。但你閂門嗰下咧，係唔會出現咧嗰啲窗簾啊嗰啲嘢咧會喐一喐嘅，因為咧你閂嗰下呢個氣唔會因為呢個擠走嘅，係只有向外泵先有。咁所以咧呢樣嘢大家個諗法係正確，但係咧其實真真正正咧係只會喺開門或者閂即係開門嗰下咧先至會出現呢一種嘅動力嘅。咁所以咧呢樣嘢大家必須留意，即係最重要一樣嘢記住啦。其實大家諗翻一樣嘢啦，其實喺過去咁多年。1000年、幾千年都好啦，古宅又好啦，無論幾有錢嘅人屋企都好啦，幾窮嘅人都好啦，屋企無論由大門開始都係向入開噶啦，入到去個主廳都係向入開噶啦，到去你嗰間房個門都係向入開噶啦，從來都唔會有一間古宅個門係向外開噶，只有現代嘅人。為咗慳嗰幾尺嘅地，會將個大門嘅屋向外開。咁向外開有啲咩風水問題？即係呢間屋係漏氣嘅，呢間屋係每一次打開都有氣，因為呢樣嘢而擠咗出去嘅。咁所以咧呢一樣嘢就唔係咁建議啦。大家記住啦，唔好再將屋企嘅大門向外開。